個大市就大家都見得到啦，真係都係比預期咧係咁坐得好快咁嘅樣。即係我舊身都有位舊身問我，哇，就睇嚟好似已經牛市完咯，紅緊嘅喎，已經唔使等10月喎咁嘅樣。呢個已經係事實㗎啦。但係我最驚係咩咧？我其實最驚係驚10月咧再嚟一次嘅擠壓式嘅利率上急升抽升啊！因為咧你都可以話阿 Sir 咩？你個名咁恐怖嘅嚇人啊咁樣，唔係，即係請聽我講咁嘅樣，真係，因為琴日咧寫咗啲文咧都俾人鬧到飛起嘅，真係，即係你只要咧講到即係互聯網業，我最近呢2個月先領教到嘅就係，即係先知道互聯網呢啲文化啲人啲禮環節曲啊咁樣講到咧真係好混亂嗰啲嘢咁樣樣啊，啲邏輯啊，即係佢哋即係佢哋可能都冇讀過呢啲金融嘅知識咁樣，就調翻轉有人話問你識唔識㗎？你識啲乜啊咁樣樣，跟住亂講一紮嘢咁樣樣。咁啊最其中一個概念，我真係要講清楚咁樣樣啊！真係，因為嗰個債券其實就真係一個博大精深、千絲萬縷嘅嘢喺裏邊，真係，即係唔係一個咁容易講得到顯淺嘅道理咁樣。咁但係有一個好明顯嘅概念錯誤咧，就係咩咧？就係話美國點會即係佢哋不斷講美國點會加息啊，一加大息啊！嗱，我今日咧呢節咧，我最主要想講就真係世事無絕對，不但止美國唔會加息，唔會唔加息，仲可能有一轉嘅擠壓式嘅利率急升上嚟。我再同大家分享，我最擔心係呢樣嘢而家係咁即係我最驚係10月嚟一轉咁樣嘅嘢咁啊！好，但係先講先債券。債券大家記住，美國嘅舊債咧幾多億、幾萬億都好，幾億都好啦咁樣樣。佢嗰啲已經係俾咗固定嘅利息，呢個係中5程度嘅 econ 都已經學㗎啦。咁樣固定咗俾咗利息㗎啦。咁所以變咗佢哋唔會，因為政府加息咧，就呢啲利息會佢俾多啲嘅，唔會嘅咁樣樣。係嘅話咧，係發新債嘅啫，係發新債嗰陣時咧，佢就要跟隨市場嗰陣時嘅利率咧，焗住呢個加息。我焗住加息係呢個係咁嘅意思。有啲又咬住我焗住啊，邊有焗住加息㗎？美國政府咁樣，咁你個市場全部個息口已經高咗啦嘛，高咗啊，等係要令到佢，咁佢唔加息嘅話，你個新發嘅債券你唔加息嘅話，咁你邊啲人會買你啫？咁唔通出邊嘅市場裏邊嘅利率已經係6、7厘，你得2厘，唔通啲人照買你咩？咁樣我假設無風險嘅情況之下，兩者都無風險嘅情況之下，咁樣你又唔好駁我話嗰6、7厘裏面有風險啊嘛，佢冇風險啊嘛，無風險嘅情況之下嘅話，佢如果特別低嘅，邊個買佢啊？係咪啊？咁樣，唉，真係激到咧！我睇到我咧真係乜袋都有氣。最緊要係佢哋咧會唔知點解亂咁講，繼續問你識唔識㗎咁樣？哇！呢句嘢真係〜老人家嚟㗎嘛，你咁樣浸咗咁耐喺金融嘅知識裏邊嘅話，你問我識唔識嘅話，我係咪好傷心啊？你話係咪啊？真係真係飲咗幾多嘅咩咧？幾多嘅中藥啊，咁樣令到我幾強大啊？咁樣係咪啊？針灸咗幾多次啊？令到我可以1萬幾次我都火都嚟啊！真係，真係好咁啊！講到邊度咧？唔記得咗。咁債券嘅運作有啲又話咧，加息點會影響債券？我梗係知道加息會影響債券啦。加息嘅話咧，會令到呢個重要嘅加息嘅話。如果政府加佢嗰個嘅聯邦基準嗰個利率嘅話，成個市場利率都會升㗎啦。我知咁樣，咁跟住咧，債券價格就一定要跌㗎啦。呢個亦都係中4程度嘅econ都已經學㗎啦。咁咧，你債券嘅回報率就會高咗。回報率利率債券利率高咗，舊債利率都高咗。但係舊債利率係固定嘅。政府要俾嘅利息係固定嘅，但係舊債嘅利率就因為咁嘅原因高咗，係咯。咁而舊債利率高咗嘅話，咁新債發出嚟嘅有咩嘅利率唔高咧？焗住都要高，如果唔係邊有人要啫？係咪？唉，我只係呢個位置，我即係斷開講，你冇講某 part，我咪講嗰 part 咯，係咪？跟住啲人就另外嗰 part 嚟針對你咁樣，咁有啲仲荒謬嘅，淨係話佢。利率低啊！你知唔知你識啲乜嘢㗎？你識唔識㗎？利率低嘅話冇問題嘅，國債美國國債大把人買嘅，都要買㗎，咁樣死都要買，咩死都要買啫？咁佢國債個回報率低嘅話，邊個買啫？最緊要就係如果你新嗰批咁低嘅話，你舊債嗰批嘅利率咁高，因為個債價跌咗嘛，係咪？雖然個債嘅利息冇變到，但係債價跌咗，債價利率係變咗嘛，係咪？咁你咪試下發新債低過舊債，睇有冇買你，係咪？喂，所以變咗就係話所以變咗一講啲咁嘅債券，其實好多嘢講啦。咁我之前都好似有一節講過，嗰陣金融海嘯嗰個
即係嗰個量寬嘅操作係點樣樣啊？我記得我都講過咁樣啊，咁樣好啦，咁唔講呢啲啊，咁樣所以變咗咧就即係哇，所以我都開始啦，諗一諗啊，即係都開始質疑自己係咪繼續應該寫呢啲文真係。其實好多人咧睇咗係，即係我知道有，譬如我啲舊生啊睇咗有吸收到啊，即係阿 Sir 我攞嚟參考下啦。我知唔係投資建議，當然唔係投資建議，參考下都好啊，咁樣警醒下都好啊嘛。咁有好多外來嘅網民都係會咁樣啊，但係嗰啲癲嗰啲係咁鬧你咧，咁有一個仲話要對賭添啊，同我啊，半年內睇下交唔交3厘息喎，我寫篇文啫，你唔中意咪算咯，你唔好睇啦，冇啦，同我對賭我又唔係同你好熟，OK，仲話要去律師樓，哇，好巴閉，要律師樓簽份嘢添啊！咁樣樣簽份律師又簽份嘢，但係問題賭3萬蚊，仲係嗰賭嗰3萬蚊係咩咧？就話如果我輸咗咧就點啊？就我輸咗咧，我3萬蚊就捐個公益金，佢3萬蚊自己袋翻落袋咁樣。咁我同你賭嚟做乜鬼咧？咁咪正蝕律師費？大佬，你唔好揾我笨咯，大佬係咪啊？咁樣即係嗰啲學生、嗰啲舊生講話，佢係咪律師有回佣俾佢㗎？係咪？定係佢自己本身就係嗰個律師行啊？係嘛？係啊，我都覺得係啊，真係有機會係啊。即係有乜理由？你落個盤口都咁樣啊，咁樣落咁樣啊？哇！要扮晒嘢，又話公益金咁樣啊咁樣。咁我同佢講話，我話衰人咧，我冇咁嘅心力啊！我啲錢要愛嚟係買棺材啊，或者係即係去砵蘭街1對3嘅大佬啊！珍惜我嘅好年華，珍惜我嗰個嘅幹勁啦，係咪咁樣？我唔會攞嚟賭錢嘅，OK 啊咁樣啊。咁佢跟住話佢仲老過我喎。老過我會講呢啲説話，老實講啊，我當年做補習好紅嗰陣時嘅話都好囂張下嘅，邊個咧詆毀我就發律師信啊！律師信都唔係好平嘅，而家我都覺得自己我都覺得自己好無謂啊！真係鬧咪有人鬧咯，係咪先？OK，收埋嗰啲咁嘅錢做乜嘢？又唔係平咧，每一封律師信喺嗰個年代啊，20年前都要3000蚊一封啊，大佬，即係而家成萬蚊咁解。喺而家嘅物價，喺而家嘅樓價嚟講嘅話，咁樣計，哇，都真係幾無謂，我自己都覺得無謂。就走去咩發封律師信，但係我嗰陣時係成日發㗎陰公，唉，真係我自己都覺得無謂啦，係咪啊？咁樣樣真係自己都大人老咗，都發覺自己啲嘢後生嗰啲都做得太過咩啊？太過放肆啊，係咪啊？咁樣樣啊，咁啊唔好講呢啲啦，咁樣樣啊，即係我自己都發示過大家聽下啦，因為琴日我都睇咗啲反應啊，咁樣樣有啲又話我點錯，咁但係其中一個大家咧，佢哋如果嗰邊有啲人睇法就永遠都，因為可能大家都有樓喺手啦。就喪失咗個客觀嗰個分析個能力，我覺得，因為個利益關係啦。但係我分析嘅話，就只係純粹個事實係咁就係咁啊！我咁樣講嘛，咁我點知互聯網文化係咁？你講呢啲咧就代表你冇樓啊咁樣，跟住人就話住公屋咁樣，點會即係咁冇口德嘅啫？啲人係咪先咁啊？我真係唔知啊！我呢一兩日我先至了解，哦原來咁㗎咁樣，即係我唔講一跌嘅，我講跌即係代表我真係一定係冇樓，冇買過樓，冇樓兼冇曾買過樓。咁我如果係咁講升嘅話，就因為我咧有樓喺手咁樣，就唔可以一個客觀分析嘅，真係啊，真係。因為做投資都要客觀分析㗎啦，個事實係咁就係咁㗎啦，你唔可以乜嘢咧，唔可以禮環節曲去咩去 favor 你而家嗰個 current position 㗎嘛，咁你咪即係自己欺人係嘛？咁樣冇理由咁㗎嘛係嘛？咁但係佢哋咧就會不斷強調就話點會加息啊？息口點樣樣啊？咁樣樣啊？即係世事無絕對㗎，話唔埋㗎，大佬。1997年嘅話，索羅斯攻擊我哋港股嗰陣時，嗰招嘅話，冚一聲跌個同業拆息升到240厘啊，大佬，呢啲咪叫擠壓式嘅利率上升咯。成個我哋個市場而家咧，其實根本成個環球市場嗰個流動性都好低，好緊張。緊張嘅原因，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咩咧？就因為嗰啲咁嘅數據中心吸納咗好多嘅流動性入去，但係佢蝕本都冇出翻嚟。基本上仲要再攞錢，但係銀行已經唔肯放水啦。銀行放水就要加息，所以基本上而家成個市場環球性嘅流動性係好低。如果唔係股市點解要冧啫？而家係嘛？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啫嘛。喂，你數據中心係咁吸錢，但係你唔俾翻我點還錢啫？係咪先？我到時都係要還嘅話，就為咗將你個股票抌出嚟還㗎啦，大佬。同你講玩啊！我追數上嚟嘅話，利率嘅話，哇，搭上去就唔係人咁品㗎咯喎，嗰個咁樣嘅 interest rate 係咪？啲 effective interest rate 係嘛？咁啊，所以變咗就係話成個市場而家係好緊張，我加埋嗰個滯脹嚴重，滯脹唔係一隻嘅石油升跌去影響啦，係佢已經種下咗呢個禍根，呢一個咁嘅結構，個滯脹係已經係咩？好容易就着升㗎啦，嗰個物價咁啊，咁根本所有嘢都係令到有稍有一個突變，咩突變我點知啫？冇人知
係咪？世事嘅嘢就冇得你揸準嘅咁樣，佢可以突然間擠壓式推個利率上去，推到10厘都得嗰一日。所以咧，舊生話阿 Sir 其實我而家已經係紅緊市啊，已經牛完啦，已經冧緊咁嘛。我擔心係擔心10月再嚟多一次擠壓式嘅利率急升，真係唔好睇小利率升嗰個恐怖力啊！佢升起上嚟係好恐怖嘅，可以咁啊！一擠壓升個10厘嘅話，嗰日就真係砰砰聲地落嚟2、3成、3、4成啊！嗰啲咩智普啊，隨時得翻100蚊都得㗎啦，隨時真係而我嘅外股941嗰啲都要坐，隨時冇咗一半嘅真係咁樣，即係大家唔好咁老定我收息咁樣佢要坐落嚟嘅話，咁你就可能守3年㗎啦，真係咁樣。所以變咗就係話你唔好咁老定，話利率點會㗎？啲人係咁鬧我，話點會㗎？利率你成20年㗎咁低啊，你點會升啊？咁樣你唔識嘢又唔好講啦咁樣。我由嗰陣時講嗰個 SpaceX 到講嗰個嘅 SK 海力士都係咁，都係俾人咁樣鬧，就話喂，你唔識嘢就唔好講，個結果係點啊？個情況我唔係話我啱啊，係話可唔可以聽一聽我講，計一計，哇！如果萬一真係咁個機率，跟住有咩 fallback， 你唔使鬧我咁嘛，鬧我冇意思噶喎，係咪先你唔好俾咁多福報我啦，我信㗎呢樣嘢，我真係信㗎呢樣嘢，即係話當人哋鬧我嗰陣時，佢將佢福氣轉嫁落我身上咁樣所以我有陣時寫啲文可能都係嬲你鬧我，因為你越鬧我咧，我福報越嚟越多咁樣咁但係自己都覺得自己唔係好啱，所以自己而家檢討唔好再寫啦，不如唔好俾人再鬧，唔好攞人哋咁多福報啦，真係咁樣。所以變咗就係話，大家真係要小心，就係話，如果假如話下半年嘅話有一個擠壓式嘅利率急升嘅話，嗱。你唔好話冇機會啊！我覺得有5成機會㗎。有咩事發生，我真係諗唔到。等於我3個月前我講話小心啊，冧市㗎啦。啲人又話係咪咁快冧啊？咁早冧唔知冧緊啦，係咪先？咁樣即係唔好咁老定嗰啲嘢，真係講真嗰句，袋裏邊嘅錢嚟㗎，冇一半好金㗎，大佬係咪啊？所以我寧願咁樣講，我都唔同你講話放心買啦，係咁升啦，我唔想俾你好似韓國嗰個咩人劈啊，大佬。係咪啊？我寧願你警醒，我講出嚟嘅你睇啦，聽咗之後小心啊，小心啊，小心！講3次小心，真係而家嗰個情況咧，唔係喺過去20年裏面出現嘅情況嚟㗎，唔係過去20年嘅出現咗災難，跟住政府又印銀紙，而家係政府想印都喐不得哥哥嗰個情況，因為佢再印嘅話，佢哋都會擔心滯脹再嚴重嘅話，大家都滯脹就美國再發債就要更加高利率，大家都識講啦，咁高利率點還啊？美國係咪？係咪？即係美國唔係話印就印㗎，而家印咗第日點還錢啊？咁樣你年年都要喺度拗緊話，究竟可唔可以再將嗰個債券嗰個發債嗰個水平再提升㗎？已經係咪？係嘛？咁樣，所以大家見到我好激動啊，係咪？冇辦法，所以差唔多啦。所以今日嘅主旨都係大家小心10月有個擠壓式嘅利率抽升上去，引發一個更加大嘅股災，金融核爆。